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嘉怡啊。咁我想咧講下咧我飲咗 Morinos 呢個產品嘅見證啊。咁我飲咗之後咧，其實我諗係2年前到去接觸呢個產品啦。咁我飲完之後咧覺得佢好好味咯，係果汁咁樣咯。咁我每朝都好期待去飲嘅。咁另外飲咗之後咧，其實好明顯嗰啲傷風感冒啊，即係慢慢咧，我嗰個免疫力咧係好明顯好咗好多啊！咁其實我係一個唔戴口罩嘅人，我好唔中意戴口罩，我覺得好焗啊！搭巴士搭地鐵嘅日翻工都唔戴。咁但係就真係呢1-2年都真係未試過傷風感冒咧，即係普通嘅傷風感冒甚至流感我都冇試過咯，係啊，咁。當然啦，即係都加埋自己嘅作息啊、早瞓啊各樣啦。咁亦都咧，同埋我會做重訓嘅，做一啲即係肌肉嘅重重量訓練啦。咁我好明顯咧，去做完 gym 咧，我會拍多2包咁樣嘅。咁係嗰個恢復啊，肌酸個肌酸咧留喺肌肉嗰個嘅時間咧係會短啲嘅，係會好快咧啲肌肉就唔痛嘅，可以再去 training 嘅。咁我每日都俾我小朋友飲㗎。無欣，你要唔要飲啊？你過嚟啊，你試下呢個味道啊！你中唔中意呢個味道啊？中意喎，真係好飲喎！